呢一系列嘅短片將會為大家介紹平方根嘅一啲基本概念、佢嘅性質同埋一啲相關嘅計算嘅。咁當然，我哋首先要知道乜嘢叫做平方根啦。咁喺回答呢個問題之前，咁我哋首先就問另一個問題。咁依家就話，依家有某個數，佢嘅平方係25。咁呢個數係啲咩數喎？咁其實我哋可以將上面嘅問題即係化做咁樣啦，就話有個數，我唔知幾多，佢平方就係25。咁我哋依家就想填呢個格仔，咁我哋睇下可以填咩落去喎。咁首先我哋見到5嘅平方會係25，咁另外-5嘅平方都係25。咁我哋可以睇到，其實呢個格仔有兩個可能嘅答案啦。你可以填5落去啦，或者填-5落去喎。咁即係話呢個數可能係5，亦都可能係-5。咁我就答一下啦，即係呢個數係5或者-5。咁答咗呢個問題，同我哋咩叫平方根有咩關係呢？咁比如就話，我依家想知道25嘅平方根係啲乜嘢，咁樣我哋要點樣回答呢？咁呢個問題呢，其實我哋可以翻返嚟咁樣呢個問題喎，即係話意思即係話，我哋想知道25嘅平方根係啲乜嘢，咁其實就只需要回答呢個問題，即係話有個數，佢平方之後係25，咁呢個數係幾多？咁樣就係25嘅平方根啦。咁我哋啱啱已經睇到呢個數可以係5或者-5啦。咁所以我哋就知道，其實25嘅平方根呢，就係啱啱我哋計到嗰兩個數啊，就係5同埋-5。咁我哋睇一個更加有挑戰性嘅例子啦。佢而家唔係25，係9/16。咁佢嘅平方根係乜嘢呢？咁啱啱提到，其實右面呢個平方根嘅問題可以轉化翻左面啱啱我哋做過呢個問題。咁我哋試下將佢換翻做咁嘅句型先。其實個問題就係問緊，即係某個數佢嘅平方係9/16。咁呢個數係乜嘢數呢？一模一樣嘅問題，只不過換咗個數字。咁即係話，即係再用翻我哋啱啱嘅做法，就係話，即係個格仔佢平方之後就係9/16。咁我哋問題即係話，究竟呢個格仔可以填啲咩數落去喎？咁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呢4/3要將佢平方，就啱啱好會係9/16。咁另外-3/4平方亦都係9/16。咁即係話，其實你個4/3同埋-3/4就會係9/16嘅平方根啦。就講寫一次啦，個答案即係4/3同埋負嘅4/3。